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話，大家估唔估到眼前睇到嘅一個個袋仔係咩嘢嚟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環保袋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推介一款環保袋俾大家啦，就係呢個象象環保袋啦。咁象象環保袋咧，我哋而家做緊優惠價喎，10蚊個，10蚊。好，咁我開俾大家睇下啦，佢大概個 size 有幾大到啦。咁佢附送埋一個收納袋嘅，就可以收納翻嗰個環保袋啦。Hello，Candy 你好啊。咁呢個環保袋咧，佢有咁大個嘅，係可以上膊嘅。我叫 model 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就去嘟嘟36X 嗰度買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買到。我試過咧，就可以買到2包公仔麵，跟住加少少垃垃雜雜啲零食啦，都可以裝到嘅。咁你睇下，佢個質地咧係厚實嘅，防水啦，係啦。即係有時譬如你去七仔買嘢，買啲凍飲咧，都唔使驚話咧，轉頭咧啲水滲晒出嚟，哇件衫濕晒咁樣，即係啲凍飲嗰啲咧，你知有陣時咧佢有啲倒汗水咧，會令到咧你濕晒咁噶嘛。咁呢個咧放落去咧，嗱好啦，我放一樽水落去俾大家再睇下先，係啦。嗱咁有重量嘅時候咧，孭得又會好啲，係啦。咁大概咧，而家咧我就放到嗱呢一個情況咧，我就係放咗一支XX 磅乜垮嘅770個 ml 啦，係啦，係啊，而家出街一定要帶環保袋噶，唔帶環保袋每次都要1蚊一個膠袋仔。你睇下，我呢個今日就係買10蚊咋，大家唔係唔幫襯係嘛？梗係要買翻幾個喺屋企看門口啦。嗱，你望下我哋，而家雖然大獎咧就擺上網做特價啦，其實我哋遲啲個網站咧會上翻有咁多款式嘅。嗱，有花花啦，有彩花花啦，有粉藍花花啦，有今日我哋鋪模嘅大象象啦，嗱，仲有呢個蝴蝶啦、葉葉啦，係啦，有幾款俾大家選擇嘅，都係10蚊個，大家記得多啲幫襯買多啲啦，10蚊個唔係成日都有嘅，好抵啊呢個，同埋有陣時最好咧去買嘢咧，可以將一紮不登嘅嘢擺埋一齊咧，其實都好方便。係啊，好多款啊，專登買多啲款噶，都係10蚊個咋，快啲上網站睇下啦。同埋佢最好嘅質地咧係厚實質地啦，即係唔會話佢嗱，同埋咧你望下，雖然係咁平咋，包晒邊噶，唔會話披晒口嗰啲咧，即係你望下。佢都係好厚實啊，好堅固咁樣噶，集晒骨噶，唔會話咧淨係車輛航線1蚊就開嗰啲啊。扣住佢係啊，扣住喺大都好方便啊。你望到咧，佢有一個扣噶，佢附加一個扣，可以俾大家扣喺嗰啲袋啊，或者佢喺勾度啊，咁樣就可以好方便啦。咁隨身攜帶都好啊，買一個自用，買一紮返屋企送俾家人。哇，不得了！我同你講，嗱，大家記得幫襯啊！今日直播完畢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